Hello，大家好，又係我啦。咁呢，已經好耐冇拍片，繼續講呢個心理學家療傷日誌啦。咁經過災情之後呢，咁所以呢就可以呢重新再 pick up 翻啦。咁今日呢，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嘅呢，就係話說喺災情之前呢，我都即係去過幾間學校啦，就搞呢個工作坊啦，咁啊同小朋友嘅夢想，即係點樣建立個夢想呢，就係有關嘅。咁而亦都咧有去一啲嘅機構咧，亦都咧去同佢哋做一啲 mindfulness 嘅 workshop 啦。咁當中亦都做咗一啲嘅活動咧，係令到參加嘅員工咧都覺得哇，真係咁緊要咩咁樣？開頭唔信，但係做完之後咧，原來就發現原來我哋自己嗰個意念咧係真係可以好強，而個意念咧係可以強到咧就係推動到我哋咧全組人向住同一個方向呢，就係前進嘅。咁好啦，我係 Inner Light 嘅 Doctor Ho。咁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就係話說呢，喺嗰個工作坊嗰度，我就去同家長分享，我哋好重要就係要為小朋友做一樣嘢，就係幫佢哋建立佢哋嘅夢想。咁咩原因我會咁強調呢樣嘢呢？當然亦都係同我自己嘅童年呢，就係有關嘅，因為今日星期一係咪？又係出賣爸爸媽媽系列啦。咁話說細個嘅時候就係我爸爸，其實佢讀書就唔多嘅，不過佢就係自己十幾歲出嚟打工，咁跟住之後就再做生意啦。咁雖然佢其實就冇乜點樣去教我功課嗰啲嘅，又唔可以咁講，我一陣再講翻先。咁其實佢唔好講佢有冇教我做功課先，其實呢，我覺得佢對於我嘅人生啦，係好有呢個影響喺我事業嗰方面。咁咩原因呢？佢又唔係讀得多書，咁佢點樣對我有咁大嘅影響？佢對我最大嘅影響就係佢令到我喺我自己嘅人生入邊呢，係不斷都會去追隨住自己嘅人生嘅夢想，我嘅理想。咁當我完成咗達標其中一個我訂立自己嘅夢想之後呢，咁我又會繼續呢，就係去訂立另一個嘅理想或者夢想或者係目標啦。咁佢點樣去做呢樣嘢呢？我記得就係好細個，我諗我印象當中係5、6年級開始，佢就同我講，佢話做人呢，就一定要有理想嘅。你嘅理想係啲咩啊？咁細個嘅時候就一定唔會諗咩理想，我都根本唔明咩係理想啊。咁其實呢，因為佢讀書唔多嘛，佢冇加以解釋嘅。咁一路到中學嘅時候呢，佢淨係話你即係做人要勤力啦，係咪啊？你唔勤力，你冇付出就唔會有收穫啦。當然佢有身教啦，佢嘅身教就係佢每日朝頭早都係好早起身去返工，即係早出晚歸。咁我亦都見到佢起步做自己創業嘅時候，佢確實係要呢攞住好重嘅貨，周圍咁樣呢，就即係我哋而家叫做 cold call， 就係做 sales。去等人哋呢，就買佢嘅貨，佢嘅生意係慢慢咁樣創立嘅。咁呢啲嘅身教啦，咁其實有潛移默化到我即係知道做嘢係一定要勤力啦。咁第二就係其實佢係呢，每一次見到我哋見面嘅時間其實唔係好多，因為佢係 weekend 先喺度嘅。咁佢但係每一次呢，我諗1個月起碼有一次就問我記住啦，即係做人要有自己嘅理想嘅。總言之，你向住自己嘅理想出發就係啱噶啦。咁亦都佢有再大嗰啲嘅時候就同我提過啦，其實自己嘅理想呢，無論其他人認唔認同都好，其實係唔係重要嘅。只要你覺得自己嗰樣嘢啱，你覺得你係應該要去做，咁就算即係千軍所指都好啦，其實你係繼續要去做嗰件事。咁佢呢啲咁樣嘅說話呢，雖然係冇加以解釋，係咪？其實佢唔識解釋。而係個問題係真係有潛移默化喺我自己嗰度，而令到我就係不斷呢去諗就係其實我人生有咩理想呢？我有咩夢想呢？我想點樣去過我嘅人生呢？係令到我好早就諗呢啲咁樣嘅題目嘅。咁而正正亦都係諗呢啲嘅題目，而令到我呢不斷咁樣呢，就係佢refine 啦、改善啦，同埋就係改進我想要嘅嘢。
咁所以呢，喺個事業方面，我好早就會知道自己係想做呢一個心理學家啦。咁仲有一段小插曲嘅喎，其實呢，喺我讀心理學之前，我係同我爸爸呢係有一個好大好大嘅拗撬，而呢，佢當時呢直情同我講呢，我要堅持嘅話，咁佢係會呢選擇同我斷絕關係，係冇誇張啊！即係啲老人家呢，係咪唔想你做一樣嘢嘅時候，即係可以去到好極致嘅咁。咁欲知後事如何呢？咁你就要留意聽日我嘅短片啦。今日我就分享住呢度先，而個重點就係想同大家講，我哋係要由小朋友細細個開始就要灌輸一個概念俾佢，就係人生係要有理想嘅。人生係要有夢想嘅，究竟佢人生嘅理想同夢想係啲咩呢？雖然可能我哋未必一開始識得加以解釋，但係只要佢哋有呢個概念呢，我哋其實係不斷咁樣去提示佢哋，去要向呢個方面思考。咁我自己4個小朋友，我都會有咁樣去問佢哋，有同佢哋分享，亦都會有問住佢哋將來大個咗有啲咩嘅理想，即係佢成個人生，佢想對呢個世界有啲咩貢獻啊，佢想付出啲咩啊，咁我係有 keep 住問佢哋，而我係睇到佢哋呢，由細細個可能2、3年級開始呢，佢哋係會不斷咁樣呢去諗啦。同埋有一啲嘅諗法，佢哋會越嚟越清晰啦，亦都去到一啲嘅階段，就係佢會覺得，咦，我之前諗嗰個好似係唔係幾適合我，而家大個咗，發現自己嘅強項或者其他嘅能力都唔係呢方面，佢哋係會轉嘅。咁所以呢個短片呢，就係想教導一下大家，如果你仲未開始去同你個小朋友傾佢人生嘅理想、夢想或者目標係啲咩呢？今日你就可以開始啦。拜拜。